拍住嘅做，我係應該要跟住佢做啲嘢。咁當然啦，終於1999年我達到咗目標，多謝你George。青年商會裏認識咗個George，其實冇學嘅，冇蝕底嘅，賺好多，喺嗰度仲要取翻個台灣嗰啲。呢個大家仲要欣賞。我跟住大家嘅，佢都我派晒幫你做幾多嘢，係嘛？大家好運嘅只係咁樣喎，識咗個George，佢可以介紹佢老細，佢嘅 manager David 俾我識，可以介紹阿 Peter 俾我識。你知唔知佢三個教我嘅嘢係教我做乜嘢？唔係教我做生意，係教我做人，係教我做一個好嘅人，係教我做一個好嘅 leader。呢個就係好困難、好困難嘅。但係當日三位真係教咗我好多嘢，真係好多。幸運呢層嘅不斷係眷顧住我嘅。我成日講喺口邊裏面就話，我入咗 Manulife 裏面，我有我生命裏面最重要嘅三位 agency director。第一位到今時今日我都仍然當你 agency director 嘅就係 Terry， 多謝你。你係我所有嘅嘢都記得嘅，幾時識幾時而家幾多數，你全部到今時今日，由我 H1 開始你都記得嘅。我話 appreciate 你，我多謝啱啱真係幫咗我團隊嘅成立嘅時候做咗好多嘢。但係呢幾年裏面更加要多謝Amanda做咗Amanda，建設嗰個規劃，好幸運，呢三位啲，但係好幸運嘅咩都拉得好多，好幸運嘅有三個好正嘅 BU 部門 ，Postgate 帶住一大紮好嘅人幫住我 ，Lucia 亦都帶住一大紮好嘅人幫住我，有 Raymond 嘅咧，頭先寫到你哋三個生意真係11億嘅 EB 裏面，當然阿 Sherry 帶住阿 Bibi 同埋Marvin咧，亦都幫我唔少。頭先提過嘅，最近我最 appreciate 最多謝嘅就係 agency recruitment，冇你我唔會攞到今日嘅 growth， 我 growth drive 出嚟咧係靠我哋 manpower 啊嘛，我哋係年年 growth， 由我先 BD 開始係年年都 growth， 年年都要 double digit 嘅 growth， 呢個係我哋嘅使命，係我哋目標嚟嘅，所以我哋真係好幸運，我哋而家公司有咁多嘅好彩，咁多合作。當然啦，企喺前面着紅衫嗰啲就係我最